有一個隱形門吓，即係同我哋呢個電視背景咧係一樣嘅。嗱，而家咧閂翻到門之後咧，就睇唔出嚟呢間房喺呢邊。房部咧都係屬於精裝現樓，咁而且咧係送翻我哋呢個中央空調俾到大家嘅吓，係每一伙咧都係有送翻俾大家。哇，呢個景觀靚好多吓，因為咧你坐喺度咧就可以睇到山景，因為前邊係全開揚，係冇遮擋嘅。嗱，呢個陽台房又大翻好多，咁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個餐客廳，而且仲係雙露台下，非常之闊綽。樓盤嘅亮點係咩啊？佢係精裝現樓，而之後咧佢仲係做到5字頭嘅呢個價單俾到大家，仲送埋中央空調下。Hello， 大家好，我係張月小姐，今日咧嚟到大亞灣中心區度同大家介紹翻一個係精裝現樓嘅樓盤吓，咁就係我身後呢個中瑞怡潤華富啦。咁呢個價單跌到5字頭下，哇，非常之罕見。咁整個大亞灣同埋惠陽區都揾唔到第二個咁樣嘅呢個價單出嚟。佢係精裝現樓，唔單止咧，佢客廳咧仲送翻呢個中央空調俾到大家嘅吓，咁而且仲係呢個板樓設計，仲有呢個小高層。咁等陣咧，我哋亦都會去拍攝翻俾大家睇睇。咁而家咧，我哋呢個區域咧喺大亞灣中心區。咁講個中心區又大啦吓，咁最靠近咧就係我哋呢個惠雅醫院。咁由我哋本項目去到惠雅醫院大概咧就5-6分鐘咁樣啦。咁去到呢個吳悅廣場大概都係10零分鐘吓，包括咧去到呢個惠陽高鐵站都係那麼嘅10零分鐘都可以去到。同埋咧，如果中意食海鮮、去行山啊，或者咧去小桂綠道踩單車嘅朋友咧，由呢度過去都係10零分鐘，非常之方便嘅吓。咁呢度翻去香港咧，亦都係好方便。我推薦大家係可以坐翻我哋呢個愛心樓巴同埋呢個西湖出行。咁由本項目步行過去呢個巴士站咧，大概亦都係5-6分鐘都可以去到嘅。咁我哋由呢度咧，由呢個牛頭嘅高速出入口，大概係50分鐘左右就可以翻到去蓮塘口岸。比起身我哋去沙田地鐵站係方便咗好多好多吓。咁如果咧有粉絲朋友想過嚟呢邊睇樓嘅朋友，我可以教翻大家點樣去體驗一下呢個愛心樓巴同埋西湖出行嘅。好啦，咁而家咧話不多說，咁我哋先上去拍攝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俾大家睇睇。好，咁而家咧，我哋已經係上到嚟我哋第一座實體樓上邊吓，咁先睇翻呢個96個方係交標，咁佢96個方咧係有一個東南朝向同埋西南朝向，咁而家我哋睇緊03單位係屬於西南朝向下，咁大家亦都可以參考下啊，俾大家睇睇呢個交標係點樣先。咁呢個咧係可以做到3房2衛96個方，咁亦都係我哋呢個交標嚟嘅。咁入嚟之後咧，嗱都係俾翻呢個智能門鎖俾到大家。咁入嚟之後呢邊就係我哋呢個封閉式嘅廚房啦。咁櫥櫃係做咗個細7字形。嗱呢邊就係雪櫃位置，包括雪櫃上邊嘅吊頂咧，吊櫃亦都係幫大家做好晒嘅吓。咁最大嘅亮點係咩咧？入到嚟門口之後咧，後邊仲有個玄關位置。咁燈帶呢啲全部都幫大家做好啦。咁呢張凳咧係穿鞋凳嚟嘅吓。咁入嚟之後咧就可以坐喺度換鞋，然之後咧用完咗之後咧又可以折疊上去嘅，唔會佔用到我哋嘅整體地方吓。咁包括上邊咧冬天或者係包包外套包包亦都係掛喺上邊。咁再過嚟睇下咧，我哋呢邊係餐廳位置，餐客廳開間其實都係一樣。咁最大亮點係咩咧？全部咧都係屬於精裝現樓，咁而且咧係送翻我哋呢個中央空調俾到大家嘅吓，係每一伙咧都係有送翻俾大家。係啦，咁而家咧，我哋再睇翻我哋客廳嘅位置。咁呢邊咧就係梳化嘅背景，電視背景就係嗰邊。咁佢係做咗呢個氛圍燈，係唔使開主燈嘅吓。咁如果我哋一定要開主燈嘅情況下咧，一樣咧可以揾翻個電工接駁條線出嚟，都係可以。咁再過嚟咧睇翻我哋呢個主露台。主露台呢邊係正南向嘅，係睇內院景觀。咁對面咧就係呢個第2座，係屬於小高層吓。係好罕見嘅呢個小高層啦，已經入住咗好多噶啦，其實非常之舒服吓。咁而家咧，我哋等陣亦都會過去拍攝翻有個細則單位88個方嘅俾大家去參考翻。咁隔籬呢度咧就係排洪渠嚟嘅，唔係嗰啲污水渠，大家係可以放心啦。咁
對面嗰度咧，紅色嗰個樓咧就係呢個惠雅醫院啊，比較矮嗰度可以睇到，係啦，嗰度已經係屬於惠雅醫院。再往前邊2個紅綠燈左右咧，就可以去到5月廣場嘅嚇。咁如果咧我哋踏步的由呢度上去，經過獅子山嗰邊咧，大概咧都係7-8分鐘都可以去到呢個惠陽高鐵站，非常之方便嘅，又可以去獅子山嗰邊。主露台呢度咧已經係預留咗洗衣機嘅位置噶啦。晾衫我哋亦都喺呢邊嚇，咁我哋呢邊嘅呢個主露台交標咗，而家睇到咁樣。封窗嘅話咧，咁直接喺度接駁上去，封上去就可以。咁佢呢啲窿窿罅罅咧，全部咧都係密實咗嘅，所以咧唔使再去駁唔使駁佢，然之後接上去咧就可以嘅，咁又可以慳翻好多嚇。包括咧我哋呢邊有個陽改房咧，係幫大家封完窗嘅。呢個係屬於雙龍抱珠嘅單位呢邊係有我哋主人套間呢邊咧就係我哋呢2個客位2個客房，中間咧就係呢個客位。咁浴屏咧幫大家係做好晒嚇，話呢個 OK。闊度係夠用嘅嚇，包括呢度咧浴屏都幫大家係做好晒，有好多係冇幫大家去做浴屏嘅。咁再過嚟呢邊係有個客房，呢個客房咧就屬於細長條嚇，咁咧我哋就可以喺呢邊打翻張榻榻米，或者係正常擺翻張8米半嘅床都係可以。呢個開間咧係達到4米半咁樣，深度咧就係2米半嘅。呢邊仲有個飄窗係正南向。採光都 OK 嘅，就係冇咩景觀嚇。講緊咧，其實呢個盤嚟講咧，佢總共就4座樓，4座樓，所以咧佢如果你話要好靚嘅景觀咧，係好就冇內院咧，亦都係好細嘅。但係咧，全部係屬於精裝現樓最緊要咧，佢交標咧，而家可以睇到。即使咧佢呢個係半贈送嘅呢個露台咧，佢幫大家已經係封晒窗。咁正常嚟講咧，我哋頭先睇到嘅露台咧，就係下邊呢一節係交標俾大家，即係正常交付。所以如果我哋露台嗰邊想封窗，就喺上邊直接封上去咧就可以。呢個咧係唔使駁嘅。咁呢個發展商已經幫大家係整好晒交標2扇落地窗，採光非常好，做翻一個書房都 OK 嘅嚇。咁咧，我哋再過去咧，對面仲有一個係主人套間，呢個咧就96個方就可以做到3房2衛嘅。咁我哋仲有一個92個方咧，係做到3房1衛嚇，都可以參考翻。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主衛，同樣係做到乾濕分離，佢睇到浴屏都做好晒嘅嚇。包括呢啲全部睇到都係咁樣一個交標俾大家。咁到門閂完咗之後咧，就睇唔到我哋個衛生間嘅門對住休息區。咁呢邊咧就係床頭背景。呢個位置就喺呢度，三邊個床都可以嚇，做一個飄窗咧，就用翻俾大家。咁而家我哋係下晝嘅時間，咁睇到嘅呢個採光亦都仲可以嚇。雖然話咧係細細地啦，但係咧我覺得係好舒適、好安靜。即係之前咧夜晚嘅時候咧，我帶個客過嚟睇樓，哇！我覺得內院啲燈全部打開之後係非常之舒適嘅。咁呢個咧就係有特價樓下，就係咧我哋頂樓嚟講咧，即係只針對96個方。咁而家咧，我哋睇緊呢個咧係96個方，係雙龍抱珠3房2衛單位。咁而家搞緊特價嘅活動咧，係做到5900蚊精裝現樓，而且係送翻呢個中央空調俾到大家嘅嚇。咁而家交標就係而家我哋睇到嘅咁樣，我覺得質素亦都係 OK 嘅。哇！跌破6字頭5900蚊，你整個大亞灣惠陽區你都係揾唔到咁樣嘅一個單位嚇，因為呢咁樣嘅市場環境咧。佢以前都係6900蚊已經係算係特價嘅，咁而家降咗差唔多成1000蚊嚇，所以呢集咧阿張就特登跟翻過嚟更新下俾大家去參考。如果之前有關注過或者係冇睇過嘅朋友，對呢個樓盤感興趣，話一定唔好錯過呢個活動啦。咁而家我哋再過去睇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係點樣俾大家參考下。咁而家咧就過到嚟睇翻我哋呢個96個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嚇。咁頭先我哋睇到嘅就係我哋呢個
西南朝向。咁呢個示範單位係屬於東南朝向，所有咧其實我哋都係格局係一樣嘅，咁我就唔咁詳細去講解，咁大家係可以參考翻。嗱，而家就係廚房就係一個七字形啦，呢邊係雪櫃嘅位置。對於一般家庭嚟講，其實都係夠用嘅。咁門後邊咧係有玄關位置嘅。咁呢邊連住過去咧，其實我哋可以自己再做翻個餐邊櫃、穿鞋凳咧，亦都係可以。咁呢度咧就擺翻我哋呢個4至6人嘅餐台位置啦。咁兩邊都係我哋客房，都係屬於雙龍抱珠。呢個係96個方嚟嘅。咁客廳咧就喺呢度。開間咧係達到3.6米咁闊出嘅，咁再出嚟咧都係睇緊咧我哋呢個正南向嘅呢個內院，咁而家咧我哋呢一邊咧係屬於東南向嚇，咁隔離咧西南向就頭先我哋睇嘅呢個係96個方，其實咧唔會爭得好多啦，即係睇內院嘅景觀係更加大一啲咯，因為咧我哋隔離咧仲有個單元，即係一二單元咁樣連埋一齊嘅嚇。咁如果咧我哋真係想靠買翻一個邊位嘅單位咧，就買我哋第2單元嗰邊。咁而家我哋再過去睇翻我哋其他區域。呢邊咧就係客位，都係一樣咯，交標。而家睇到嘅就係咁樣一個交標俾到大家嚇。空間係可以嘅，好舒適。咁再過嚟睇下咧，參考翻呢個客房係點樣去做。而家就係打咗個大嘅榻榻米，然之後你就擺張1.5米、2.8米嘅床，其實都係可以。咁下邊嘅空間仲可以利用翻起身。咁呢邊有書台、衣櫃，我覺得呢個設計亦都係唔錯嘅嚇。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陽台房，係屬於半贈送面積，亦都幫大家係封好個窗嚇。而家好似而家咁樣做翻個功能房，畫畫都係 OK，空間又啱啱好。如果做客房嚟講，肯定會細，唔夠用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套間。而家呢個主人套間個設計係咩咧？佢做咗一個隱形門嚇，即係同我哋呢個電視背景咧係一樣嘅。而家咧閂翻到門之後咧，就睇唔出嚟呢間房喺呢邊房門。推開咧就係我哋主人套間啦，主人房。然之後咧，同樣咧係我哋呢個客位嘅門咧，要閂翻隻門先可以睇到，係啦，咁都係一樣嘅一個格局嚇，乾濕分離，空間係 OK 嘅。而家我哋再過嚟睇下休息區係點樣先。呢邊咧佢係做咗個開放式嘅一個衣櫃啦，1.5米嘅床咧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咁同樣係有呢個飄窗位嘅。咁佢呢個飄窗係稍微高咗啲嚇，咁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可以將呢個床咧改成榻榻米連住我哋飄窗咁樣咁嗰邊嘅空間就會闊翻好多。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96個方向，咁其實大差不差，咩西南朝向、東南朝向，我覺得都唔會爭得好多，因為佢另外仲有一個單元喺呢邊嘅嚇。咁而家咧我哋再過去睇翻92個方係可以做到3房1衛嘅單位。咁就係隔離嘅嚇，咁唔 cut 都 OK 嘅。咁就係呢邊啦。咁只不過咧就係少咗一個衛生間，咁係做到3個房間嘅。咁而家我哋入房門咧就係呢度啦。3個臥室，呢個咧係可以做到南北通㗎。咁其實呢個格局咧係 OK 嘅，只不過咧少咗一個衛生間咁樣。入戶門之後呢邊係有個玄關位置，亦都係咁樣個交標俾大家。咁除咗呢個護牆板係冇嘅嚇，呢個咧後期係自己做上去嘅。咁呢邊咧係有一個客房。佢唔知點解咧，呢個飄窗位係做得非常之高，所以咧即使我哋將床拍埋過嚟咧，係連唔到過嚟嘅，佢高出嚟一截。如果係啱啱好嘅高度咧，咁就可以做榻榻米連住過嚟，咁樣呢張床就大翻好多嚇。採光唔錯嘅，因為咧佢呢邊係可以睇到呢個山景啦。非常之靚嚇，都算係開揚，因為呢條咧係內部路，大家唔使擔心後期會有噪音會打攪我哋休息。咁再過嚟咧，我哋睇下咧，我哋係屬於南北通嘅呢個格局嚇，所以我覺得呢個戶型咧其實都係好靚。如果你唔介意佢係一個衛生間嚇，咁呢邊就餐廳位置。咁廚房咧係做咗一個7字形，亦都 OK。咁呢邊同樣可以睇到山景嘅景觀，都算係好開揚嚇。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嘅，係啦。咁呢邊都係呢啲煙機來過咧，3件套都係咁樣贈送翻俾大家。咁呢邊係雙門雪櫃，佢都可以擺到。而家就係實體嘅嚇，即係咧雙門雪櫃嚟嘅。
所以咧呢個空間係夠用嘅。咁再出嚟咧，我哋可以擺到6至8人嘅餐台。咁而家示範單位做得係比較細一啲，咁實際咧再大一啲都 OK 嚇。呢度咧就係贈送嘅飄窗位，咁兩扇窗打開咧就係南北對流嘅風嚇。咁呢度就係客廳嘅位置，主露台咧就係睇呢個內院嘅景觀。咁樓價呢個開間咧係達到3.8米都係好闊綽雖然話咧呢個餐廳咧佢達唔到3.8米，但係咧都係達到成3米嘅呢個開間嚇。咁我哋再過嚟咧睇下主露台，都係睇內院嘅景觀。正對住咧就係我哋呢個2座同埋3座啦。咁第3座仲未開始售嘅，咁第2座咧已經有好多業主咧已經係入住咗啦。等陣我哋都會過去拍俾大家睇睇。呢個護欄咧，你其實唔封嘅話咧都 OK 嚇，做得非常之高嚇。如果屋企有小朋友都呢個安全係數係比較高啲嘅。呢度就預留咗咧我哋呢個洗衣機嘅位置，晾衫咧我哋喺呢度都 OK。都算係舒服舒適啦，係如果係屋企人咧一家3口都夠用嘅啦嚇。再多一個客人咧嚟到咧，亦都係有地方住。咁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個客位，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都 OK。咁呢個窗嚟講就細咗好多嚇，一條罅咁樣就係我哋淋浴區呢度。所以咧，佢呢個採光咧就稍微差咗啲，再加上咧佢裡面係用咗黑色嘅呢個大理石所以佢空間感就冇咁強，冇咁大。咁再過嚟咧睇下呢個陽台房，而家就哇呢個景觀靚好多嚇，因為咧你坐喺度咧就可以睇到山景，因為前邊係全開揚係冇遮擋嘅。呢個陽台房又大翻好多。咁如果咧你做書房嚟講，我覺得OK 喎，或者一半咧係可以做翻一個榻榻米然之後咧，如果有屋企人嚟休息瞓覺咧，亦都係有個地方喺度。其他咧就書房書台亦都 OK 嘅嚇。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邊，仲有一個房間。呢個咧就係做咗尾半嘅床嚇，可以做到兩邊落床，因為佢呢邊嘅飄窗比較高，所以咧佢就拍喺呢邊做到兩邊落床。衣櫃位置就喺呢度啦。係啦，呢邊咧就係屬於我哋呢個主臥室嚟㗎啦，因為咧佢只得一個衛生間嚇，正南向嘅睇內院嘅景觀。92個方咁而家呢個92個方嘅呢個價單咧就係6800蚊啦都係有交易嘅，同樣係精裝現樓帶呢個中央空調。咁呢個中央空調咧就係我哋上邊呢度。梳化上邊呢邊所有單位咧都係有送翻中央空調俾到大家嘅嚇。咁而家咧就係我哋第一座呢邊嘅2個單位俾到大家去揀。咁仲有我哋第2座呢個80個方同埋102個方。咁而家我哋再過去拍攝翻俾大家睇睇。好啦，咁而家我哋已經係過嚟第2座實體樓上邊嚇，咁所有都已經係精裝現樓啦。咁我哋睇翻呢個咧係88個方嘅呢個單位，咁係可以做到3房2衛嘅單位嚇。咁而家睇緊咧，亦都係實體樓交標實體景觀嚟嘅，所以咧我哋睇啱都可以買翻呢個嚇。咁而且咧，所有都係贈送翻一個中央空調俾到大家。咁入到嚟之後咧，呢邊就係廚房。咁櫥櫃咧係做咗7字形，呢邊係做咗我哋呢個單門雪櫃位，但係咧只得係單門雪櫃啦你雙門雪櫃肯定擺唔到入去，或者你轉過嚟擺喺呢邊。如果要雙門雪櫃，咁呢邊咧就做翻一個置物架咁樣都 OK。呢邊咧就係煙機爐具嚇。咁呢度有個特別之處咧，就係佢爐具咧係矮一啲，因為炒餸咧佢仲有個爐具啦，咁又比較高。咁洗手呢個星盤呢邊咧就比較高啲，咁唔使踎腰踎腰喺度洗菜會有呢個腰痛嗰啲咁樣企住嚟洗餸咧就方便好多。呢個咧就係其他樓盤係做唔到係諗唔到嘅呢個細節嚇。包括呢個後面嘅呢個止水條咧，佢同我哋呢邊嘅水槽咧係台面係一齊嘅咁樣就比較好睇一啲。咁再過嚟咧睇下我哋呢個餐客廳。開間都係一樣嘅嚇，咁呢邊餐廳位置咧就擺我哋呢個4至6人台，亦都係冇問題啦。咁再過嚟睇下我哋呢邊客廳咧，就係梳化背景喺呢邊嘅。咁呢度係正南向，可以睇到啦。哇！呢個景觀可以直接望到咧我哋筆架山嗰邊嘅景觀。
可以去到呢個牛頭啊、小巨綠道嗰度嚇，非常之開揚呢個景觀。嗱呢邊咧就係電視背景。嗱而家可以睇到呢個就係送翻嘅呢個中央空調俾大家嘅。咁吊頂咧係做咗呢個隱藏燈底下，咁同我哋第一座都係咁有個交標俾到大家。咁再出嚟咧，呢個就係主露台。嗱，主露台出嚟睇下呢個開揚景非常之靚。咁如果我哋翻去香港咧，我哋就可以步行到我哋前邊呢個紅綠燈就可以坐翻呢個西湖出行愛心樓巴都係可以嘅，非常之近步行都可以翻到嚟屋苑。咁前邊咧呢個係政府部門嘅呢個辦公樓，所以咧佢樓層咧大概係7、8層樓咁高下。咁如果咧我哋唔想睇到佢咧，我哋就揀翻中高樓層咧都係可以嘅。咁我哋再繼續睇翻內籠先。呢邊咧就可以晾衫啦。呢度咧係預留咗咧我哋呢個洗衣機嘅位置。封窗或者唔封窗都 OK。如果要封窗咧，喺節上邊接駁翻我哋呢度封窗咧就可以，下邊唔使喐嘅，又可以慳翻幾千蚊下咁樣。咁我哋再繼續咧睇下我哋其他區域，亦都係有呢個感應嘅小夜燈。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中央空調嘅呢個控制面板喺呢度嚇。咁再過嚟咧睇下我哋呢個客位，都同樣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往呢度裏面推，空間都係夠用，都 OK。瓷磚、地磚都幾靚下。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個陽改房。陽改房咧係屬於半贈送嘅面積嚟嘅，咁而且咧亦已經係幫大家係封好窗。咁呢個陽改房係比較大嘅喎，所以咧你想做翻呢個客房咧，其實都係夠用嘅嚇。採光又非常之好。呢邊再擺翻個衣櫃咧都 OK。咁再過嚟呢度咧係另外一個客房，有飄窗位，但係咧佢飄窗嘅高度係比較高，所以你想做榻榻米咧都好難連過嚟。如果榻榻米咁高嘅話咧，可以接受，亦都係冇問題。咁如果我接受唔到咁高嘅話咧，正常嘅床嘅高度咧就45公分，就拍埋一邊，就兩邊落床。呢度咧就放翻個床頭櫃書櫃咁樣。呢邊就衣櫃位置，同樣係好開揚嘅嚇。呢個景觀都係冇遮擋，所以採光係比較好，正南向嘅嚇。咁樣我哋再過去咧睇翻我哋呢個主人套間。而家套廁我哋冇開燈嘅，我哋打開燈。打開隻燈就可以睇到。咁佢就係淋浴區呢度咧就稍微窄咗些少。但係如果我呢個身形嚟講，都算係勉強嚇，唔算係非常之好，唔算非常之闊嘅。都係緊湊啲咯。呢邊就係坐便區。採光都 OK 嘅，有明窗下。咁我哋再繼續過嚟睇下休息區呢度。咁休息區咧，呢個飄窗係可以駁，所以佢駁完咗之後咧，我哋整個休息區會闊翻好多延伸過嚟下，擺翻張尾8嘅床咧，三邊落床都 OK 嘅，都係屬於正南向嘅呢個景觀下，所以採光都係比較好。呢邊比較開揚。88個方可以做到3房2衛咧，其實係好少係可以做到嘅，基本上咧都係做到3房1衛。所以咧，我哋而家嘅呢個3房2衛單位咧係比較少見一啲。如果真係我想揀翻細隻單位，然之後仲要2衛嘅單位咧，咁呢個咧亦都可以考慮，而且佢仲係精裝現樓下。咁而家我哋睇緊嘅呢個就係我哋交樓嘅標準俾到大家。咁第2座嘅價單就稍微貴翻些少，咁就要去到7500蚊左右喺報下。咁而家咧我哋仲有個103個方嘅大隻單位。咁係屬於獨門獨戶。咁而家我哋再過去睇睇。順便咧睇埋我哋瀝位公區係2瀝細伙嘅嚇。咁咧我哋呢邊咧就係103個方都係獨門獨戶嚟嘅。兩側邊都係我哋呢個103個方咧係可以做到南北通。咁而且咧佢可以做到4房2衛嘅單位。同樣咧而家睇緊咧都係我哋呢個交標下。精裝現樓俾到大家，即買即交樓。咁入嚟之後，呢邊係有一個客房。呢個客房採光亦都係非常好，景觀都係靚。哇！呢邊床頭景觀係而家我哋攝影師拍緊嘅呢個視覺下開揚嘅，都係睇山景。而家飄窗駁完咗之後咧，床頭擺喺呢邊，尾邊嘅床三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呢個客房係靚嘅景觀。做書房亦都係 OK 嘅。咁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個餐客廳，而且仲係雙露台下，
非常之闊綽。咁再過嚟睇下廚房係幾大先。咁廚櫃都係做咗呢個7字形咯。3件套俾翻大家。而家係有業主入住咗啦。咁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雙門雪櫃位置擺喺度，都係夠用嘅。咁再過嚟咧睇下我哋呢個餐廳位，哇！餐廳位係達到3.2米嘅開間，係咪好誇張？所以咧我哋呢邊係可以再做翻一個餐邊櫃，然之後咧再擺翻6至8人嘅餐台都 OK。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個生活露台先。由呢度打開呢個生活露台，咁佢呢個景觀係咁樣嚟。佢生活露台因為咧俾前邊個單位遮住咗，所以景觀冇咁靚吓。其實咧佢都係正南向嘅，朝南向嘅。咁所以我哋晾衫都可以喺呢度，包括洗衣機位咧，亦都幫大家預留咗喺呢邊。如果風窗大概咧都係3、4個方咁樣，唔會好多，因為下邊呢度已經幫大家封咗一半噶啦。咁我哋再繼續咧睇下我哋其他區域先。如果係2個露台嚟講咧就好用啲，因為咧我哋晾衫喺生活露台，然之後主露台咧我哋就可以用翻嚟做我哋呢個活動空間。咁客廳都係好闊綽下，咁睇下開間係達到成4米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 sofa 嘅背景，電視背景亦都係幫大家整好插蘇網線寬帶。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主露台。咁主露台嘅景觀係比較靚一啲，雖然話佢係朝北向下，但係咧佢係好開揚嘅。呢邊係肯定比我哋生活露台嘅景觀靚翻好多。咁而家睇落去咧，亦都係靚嘅景觀，到睇翻我哋小區內院。咁然之後咧，嗰邊仲可以睇到開揚景。都係冇咩遮擋。雖然話係4座樓，但係咧都係好舒適、好安靜。呢邊我哋就可以做翻一個休息區啦。呢個活動區擺翻2張休閒椅坐喺度睇山景、飲下咖啡睇下書都係可以。咁同樣係有呢個中央空調下，咁就係我哋呢個 sofa 上邊呢度嘅。咁我哋而家再繼續咧睇下我哋其他區域先。首先嚟睇翻咧，我哋呢個客位可以做到乾濕分離，而且多咗個飄窗嘅喎。呢邊都係睇我哋內院嘅景觀同埋山景下，都係好靚。都係算好開揚。雖然話好細呢個窗，但係咧，我覺得通風採光都係俾得到大家嘅。呢啲全部都係咁樣交標俾到大家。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個客房先。咁呢個咧係有飄窗贈送翻俾大家正南向，但係咧佢呢個客房咧，你除非係做榻榻米，如果唔係嘅話，你擺翻張米半嘅床咧就到呢邊啦，就剩低個衣櫃嘅位置。如果做榻榻米連過嚟咧，咁樣嗰邊嘅空間就會闊翻好多。就係飄窗太高得滯下，呢個問題咧係每一個單位都係咁樣。咁再過嚟睇下呢個 OK 呢個客房咧，佢係飄窗剝咗之後，然之後咧景觀都係靚嘅，好開揚，睇山景嘅景觀。咁樣客房嘅空間就大好多啦，係嘛？米半嘅床咧，2個床頭櫃，3邊落床都係 OK 嘅。咁佢全部咧都係用咗呢個地板磚下。睇起身咧好似木地板，但實際咧佢係地板磚，呢個就比較好打理一啲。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嚟嘅，同樣係可以做到套間。呢個客房呢個主人房有啲區別係咩咧？特別之處就係佢呢一半由呢度咁樣過嚟，呢一半咧係屬於陽改房，係半贈送嘅面積。咁呢度咧先至係正常計算嘅面積。咁而家發展商咧已經幫我哋整體嘅呢個封完晒之後，做咗一個主人嘅呢個休息區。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位啦。可以睇到同樣係有飄窗位贈送翻俾大家下，都係開揚景觀嚟嘅，好靚喎。其實咧，我覺得屋企咧可以睇到山景綠植內院我覺得心情都係好好多下。咁如果中意城市風嗰啲咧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去揀翻我哋呢個太豐木馬湖嗰啲同埋瑞喜園啦咁都係我哋呢個鬧市呢個萬達商圈嗰邊嘅。呢個休息區床頭背景喺呢邊
床頭背景呢度，咁床尾呢度咧，我哋就可以擺翻個辦公台、書台咁樣。嗱，呢邊咧就可以做翻一個七字形嘅呢個衣櫃嚇，可以將我哋呢個衛生間嘅門擋住，唔使對住我哋呢個休息區嗰邊。103個方咧就係我哋呢個樓盤最大值嘅單位，咁佢係屬於南北通，而且仲係雙露台，咁呢個景觀其實係好靚嘅。第二座點解佢價錢會高翻一啲咧？咁就係因為佢格局又靚，然之後咧又係開揚景睇山嘅景觀。咁而家其實我哋最低嘅價單，即係我哋唔揀咩單位就係想買翻呢個區域。呢個樓盤嘅朋友仲係精裝現樓帶中央空調咧，咁唔介意嘅話咧，我哋揀翻我哋第一座可以買到呢個5900蚊嘅呢個特價單位俾到大家嘅，咁即買即交樓就可以享受到我哋呢邊嘅呢個配套嚇。咁我哋呢邊買餸嚟講咧，咁我哋亦都可以去到隔離嗰邊嘅呢啲地商同埋好友多嗰邊包括呢邊其實都係有嚇。因為我哋呢邊嘅地商咧仲未有開業嘅，開完咗之後更加方便一啲包括呢周邊咧其實都有幾個夜市非常之熱鬧嘅。咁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咧過嚟咧，好似而家呢個時間咧夜市咧基本都係出攤，都可以去睇睇非常之有煙火氣。咁夜晚嘅時候咧，下邊啲燈打着咗之後，哇真係好溫馨。我之前都係嚟過嚇。我覺得如果係買樓咁樣嘅呢個質素，咁嘅最緊要係咁嘅價錢咧，我都可以接受嘅。咁呢邊翻去香港咧，就係坐呢個西湖出行同埋愛心樓巴係最方便嘅，而且咧佢呢度係靠近呢個牛頭嗰邊，所以咧你想食海鮮去海鮮街小桂綠道咧係比較方便。如果咧我哋想翻去香港坐翻呢個惠陽高鐵呢個廈深高鐵咧，咁由呢度上去左轉上去咧，就可以去到惠陽高鐵站，大概係7-8分鐘。之前咧，我哋亦都係有實測過，大概咧都係2個紅綠燈都可以去到，而且呢條路咧係唔塞車嘅。佢會經過呢個獅子山嗰邊有機會咧，邊個粉絲朋友過嚟，阿張都會帶大家去周圍轉一圈，睇下周邊嘅配套睇下我哋大亞灣呢個中心區究竟適唔適合自己去居住啦。咁最緊要係咩咧？呢個樓盤嘅亮點係咩？佢係精裝現樓，然之後咧佢仲係做到5字頭嘅呢個價單俾到大家，仲送埋中央空調嚇。呢個咧係整個大亞灣，哪怕整個惠陽區都俾唔到，都揾唔到第二個出嚟嘅。咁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後台私信阿張呢邊啦嚇。咁仲有呢個獨家優惠俾到大家嘅嚇。咁今集咧，阿張就介紹呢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